報喜迎新春，香港人一家人開開心心迎接新年。我愛香港年夜飯現在開始。咁多嘉賓，咁多位現場觀眾收睇《我愛香港年夜飯》啊！歡迎晒各位，大家好。Hello， 喂，子珊阿佬，今晚咧掌門人啦，志偉咧俾咗個重任俾我哋，就要我哋咧發揮下咧我愛香港嘅精神，即係話咧我哋一齊食年夜飯嗰種溫馨咧，帶到全港每一角落喎。係啊，咁我哋首先咧就要多謝我哋嘅醒獅隊咧，頭先精彩嘅演出啦。咁啊，仲有就係我哋咧我愛香港嘅主持們，仲有我哋嘅一班嘅藝員同事，為我哋炒熱嘅氣氛先啦。哇，真係犀利啊！11點幾個人都仲係好精神啊！點解咧？因為可以同大家一齊咧倒數去迎接呢個雞年啊嘛。咁啊，仲有一樣嘢啦，我哋節目咧將會直播到去澳洲、新西蘭、新加坡、馬來西亞，仲會轉播到咧英國、歐洲同埋美加等地。哇！我哋國際巨星嚟㗎。嗱，咁啊呢個時候咧，既然全世界都睇到啦，咁啊，我愛香港隊同大家拜個年先，好唔好啊？好，我愛香港隊祝大家雞年繼續開開心心，相親相愛。好嘢啊！全部望住同一個點嚟恭祝啊！咁啊，好啦，財神駕到隊。好，我哋財神駕到，祝大家雞年財神駕到，行好運。好嘢！嗱，
今晚咧我哋有好幾個遊戲同大家玩，咁啊贏咗嘅咧就可以攞走咧我哋嘅足金金雞，現場觀眾都有份嘅喎嚇，祝大家好運。係啊，咁啊仲有我哋嘅風水堪輿學啊專家李成澤師傅咧，就會同我哋咧講下12生肖咧喺雞年嘅運程㗎。我愛香港年夜飯點少得老爺曾志偉啊！咁啊，佢早前咧就做佢嘅呢個慈善基金嘅主席咧，就搞咗個盤菜宴咁啊！大家想睇係嘛？係陣間有得睇，陣間睇。咁啊，即係掌門人為咗答謝咧咁多位啊城中嘅名廚咧去幫手出席呢個慈善嘅宴會啦，所以咧搞咗餐年夜飯，仲請咗好多嘉賓嚟，好熱鬧嘅喎。即刻睇睇。哇！恭喜發財！我香港呢個團年飯咧，今日咧請嚟啊，犀利啦！嗱，賀歲片嘅常客，咁多年都陪住大家一齊賀歲嘅就有羅晶啦、黃柏明啦兩位大爺大哥，但係今年咧佢哋啊休息唔拍住，留翻俾啲新紮師兄大哥啊，仲有阿波，哇！我要發達，呢度就小男人周記，係咪啊？咁啊仲有啲咧啲名演員啦，當然啦，哇！玲玲姐啊咁，仲有啲咧話出年佢拍喎，祖藍，哇！嚟拗撈嘅，跟住同大家食下團年飯，兼埋講下賀歲片嘅心得啊！但係最緊要今日係我自己咧，都有一個謝師宴，係答謝咩？答謝真係啲大師啊！因為咧幾日前咧啲大師咧就煮咗130幾圍菜咧，係俾啲老人家，等啲老人家咧過年能夠食到啲大師傅嘅餸，好難噶嘛！最難就係咩咧？冇佢哋今晚我哋都冇嘢食。又係佢整，所以呢啲話謝師宴其實都係要佢哋出手。不過點都要多謝佢哋嚇，介紹大家識先。好啦，咁喺呢度咧，我要多謝嘅大師咧，就有貴貴紅嘅黃老闆啦，係嘛？黃老闆咁啊，跟住咧就有主場之利嘅，係呢度咧就係搶熱嘅，喺我哋強哥陳國強先生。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哋明國嘅曾師傅，我當然有龍王刺哥啦，唔使講啦，哇犀利啊！等陣先介紹呢個乜膠啊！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就有阿洪少慶嘅洪哥，哇，同埋阿強哥，你好，誒，多謝你咧，彩福啊！好啦，咁啊大家不如介紹下你今日為我哋準備嘅餸好唔好啊？咁啊就首先由我介紹咧就係一個鯪魚，咁啊呢個魚咧就係年年有餘，祝願香港所有人年年有餘，身體健康，恭喜恭喜！好嘢，年年有餘！好啦，到你啦，輪到我啦，啊，多謝。咁我咧就係鄉下咧就整個鄉下菜，但係咧我咧就富豪版咗，咁啊呢個瓦撐屈雞嚇，希望大家歡喜。鄉下老細你咁多鮑魚，因為唔同啊，依家我都富有咗啊嘛，希望大家明年更加富有。唉，唔好整啊！好啦，志哥。嗱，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巨型嘅花膠扒，咁我諗依家喺市面都好難揾到，因為我都收藏咗10幾年。係啊，10幾年攞出嚟俾大家食啊！好嘢啫！唉，真係好正啊，志哥。呢個如果條魚有幾重度咧？呢條魚大概500公斤左右。500公？係啊，我淨係乾嗰個膠咧曬乾咗嚟稱咧，我擺咗10幾年，依家成個月1斤重。哇！咁依家發起咧就大概4斤多啲。哇！多謝大家，哇！大把口福啦。好啦，我哋師傅，我今日咧介紹咧就係蟹肉蟹黃扒大花牛，係用老虎蝦嚟整嘅，就祝香港人今年嘻哈大笑，嘻哈大笑，恭喜晒！唉，好，大家食得開心。好啦，到你啊，強哥。我哋就富貴金蠔，咁啊用咗呢個富貴火腿啦，就上邊咧就煎咗香港人好中意食嘅一個金蠔，咁啊祝願大家越嚟越富貴，越嚟越富貴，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好熱頭啊！過年，好啦，老闆，係，拜個紅利，你係邊個送你？好事今來啊！好事今來，係我哋全國唯一嘅石爐金豬，哦，同埋發財好事啊！祝大家貴貴有米，鴻運當頭，喜上皆大歡喜，開心啊！好啦，我哋一齊起快啦，好唔好啊？好啦，方便你起快啦！哇！佢嗰邊嗰啲金蠔啊，嗰啲花膠扒，睇到流晒口水，又夠晒熱鬧。嗱一陣咧，我哋會同志偉嗰邊一齊倒數嘅喎。係啊，咁啊睇住佢食年夜飯啊，開心啦！新年咧行花市都好開心啊，因為咧睇到咧我哋香港人咧創業嗰種咧香港精神喺度啊。點知啊，仲有好多各式各樣嗰啲啊，咪蓮花檔啦。咁我知道啦，欣欣同埋阿 Regine 咧較早時候咧就去咗呢一個維園嘅花市嗰度咧就行咗個大運嘅。好多人㗎喎！到底今年有啲乜嘢好買，有啲乜嘢好玩咧？即刻跟佢哋去睇睇先。好啊！恭喜發財！喂，我哋今日拉大隊嚟到維園年宵市場，梗係要行翻下大運啦！耶！行年宵市場係每年農曆新年嘅指定動作嚟㗎。我仲知道咧，今年嘅維園年宵市場咧有300個攤位添啊！今年係雞年，有好多同雞有關嘅產品㗎。報告，我見到嗰邊好多雞，全部都係雞啊！
唔知仲有冇其他正嘢咧？喂，唔好講咁多啦，入去行啦！食完團年飯，一家大細行花市已經成為香港人過年嘅習俗啦。咁其實花市喺香港已經有一段好長嘅歷史㗎啦。最初只係得花檔同埋少量嘅熟食檔，後嚟咧隨住香港嘅發展，花市已變得更加多元化，演變成為今日嘅年宵市場，大人細路都咁啱玩。雖然年宵市場不斷演變，咁但係傳統嘅得以保留。香港人呢種精神真係不得不讚啊！等我都應傳統買翻盤水仙過年先，唔知老闆咩 tips 呢？其實上年咧天氣比較凍少少，因為今年咧天氣和暖翻，咁所以咧你見到維園咧其實都多人行咗好多啊，因為今年幾暖，咁所以我哋今年啲水仙咧其實都開得好靚。你幾年喺度擺啊？我哋今年就第4年㗎啦，已經係啊，冇錯。祝你生意興隆，多謝多謝，好祝大家今年揾翻個發翻個大財，恭喜恭喜！哇！我都拎唔晒啦，差唔多啦。嗌口紅先，好，香港有咩好？好在有你。哇！我要去買翻棵桃花先。你唔使啦，新穎。咁啊，其實咧，大家嘅生肖運程係點樣？我啲桃花運又點樣咧？我都好想知啊。新穎，你屬咩㗎？幫你問下。我知你屬於馬嘅。啊！你咁公開問人哋屬咩？咁同問我嘅歲數有乜分別？我唔講。哦，咁其實我哋都選過未㗎，一上網 check 到啦，應該20歲到咯，嗬。啊，係喎，師姐啊，數數下你下個月好似我下個月3字頭啊嘛。咁啊，究竟我哋嘅生肖運程係點？問下李成澤師傅先。師傅幫幫佢啊。屬雞嘅朋友咧，今年咧係屬於本命年犯太歲嘅。咁如果宗教冇抵觸咧，就可以跟傳統咧就攝太歲嘅。不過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有文昌、玉堂星，代表文職發揮係幾好嘅，有機會被取錄，甚至乎咧能夠升華或者升級嘅。咁另外咧有將星、歲駕，有機會買車，同時咧良將得良區，係事半功倍嘅。但係要注意咧，因為有劍鋒星啊，容易有小損傷，最好咧就捐血助人化解啦。另一方面咧有伏屍星，需要適當嘅休息。而屬狗嘅朋友咧就有太陽星，太陽咧就代表出門出外嘅機會，亦都代表住名氣發揮。如果女性嘅話咧，就代表有男貴人或者異性緣。咁啊，當然啦，因為本年咧都係犯太歲，有6害星，家庭關係咧似乎就唔係咁理想啦。有晦氣星，注意呼吸系統同埋語氣問題，容易令人誤會嘅。有攀安星，容易駕駛甚至乎攀爬咧出意外，要小心提防啦。咁啊，至於屬豬嘅朋友咧，咁啊恭喜你啦，因為今年咧有天月貴人入命。天月貴人係最大嘅貴人啦，即係話咧有好多人幫手。如果能夠不恥下問咧，應該咧有意外嘅收穫嘅。同時有地解星，房地產問題咧就可以解決好多啦。有驛馬星，容易奔波勞碌多啲。有大煞星，壓力比較大，但係咧今年姻緣運似乎唔係咁好，因為有孤神星，咁啊容易姻緣咧就未能夠順利嘅。咁可以喺東南桃花位咧擺9支鮮色嘅花，可以助旺姻緣啦。係啦，拍檔啊，喂，聽講咧嚇，我哋咧就快踏入雞年啦，呢一刻咧許願咧特別靈嘅，係咁啊，率先許個願先，我希望咧喺今年入邊咧，哇，大細 show 乜嘢都立晒翻嚟。哇，你好啊，貪心嘅，咁我希望咧身體健康啦，同埋咧立晒你嗰啲大細 show 翻嚟。我就希望咧啱啱推出嘅專輯大賣同埋唱歌多啲人聽。係，我係希望我繼續美豔動人大方啦，咁啊身體健康啦最緊要。喂，我哋知道咧，阿志偉嗰邊咧，其實佢哋都話想咧早啲咧就同大家拜個早年嘅，不如即刻交個時間俾佢哋。好，哇！好快就到雞年啦，咁啊大家同觀眾講啲恭賀説話先啦。啊，玲姐你先嚟。咁啊，祝大家我要發達。你又要發達。總之祝大家人人發大達。好鬼講故啊你。我祝大家點石成金，心想事成。一年精彩過一年。雞年進步，哇，好犀利！我祝大家咧想嗰樣得嗰樣，想嗰樣得嗰樣，係咪？想嗰樣得嗰樣。係大哥，祝大家睇完今年嘅賀歲片之後咧，個個笑口常開啦。咁仲有家家有喜啦，佢家又有喜啦。最緊要咧，全香港開開心心啊，工作愉快，家庭和睦。好，係啊，大家咁話啦。其實我哋現場呢度咧氣氛都相當高漲，因為我哋嚟咗位特別人物啊！恭喜
恭喜！快脆啊，到雞年啦，不如財神率先帶領我哋一齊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好，恭祝各位身壯力健，好似我咁玉樹臨風。我就祝小朋友讀書聰明，謝雪心祝你心想事成。我何廣沛祝大家財源廣進。我傅嘉莉祝大家名成利就。我美妮咧祝大家美豔動人啊！咁我鄧子峰咧真係豐衣足食啦，最好噶啦。好，等我諗下先。咁我恭祝大家順風順水啊！我黎子珊咧祝大家越嚟越發。欣欣咧就恭喜大家恩恩愛愛。我吳家樂恭祝大家開心快樂啊！心穎祝大家心心相印，麥美欣祝大家密運成功。我泰神祝大家三陽啟泰，神采飛揚。我蝦頭嘅祝大家咧每日都哈哈大笑喎。好啦，我哋而家倒數時間亦都到咯喎，我又祝大家睇睇個時間。咦，我哋係要時間同阿志偉嗰邊一齊倒數喎。9、8、7、6、5、4、3、2、1。財神到，財神到，一講即刻到，人人問，點樣搵米路？財神到，財神到，恭祝你進步，他展開間金鋪，你就自豪。為咗要幫你先戒下飯，還望你好生意，燒住你賺。順便趁今晚玩樂人間，幫你解開心結，不再疑難。若揾你幫手，不會猶豫。如問下都知你夠重情義。為一眾佳理，磊落無私。邊個都欣賞你，方正難言。財神到，財神到，一講即刻到。人問，點樣搵米路？財神到，哇！真係好開心啊！將佢啲歡樂咧送俾大家係最開心嘅事嚟嘅，真係。梗係啦，曾志偉咧就好好心地嘅喎，佢為咗一班獨居嘅長者，希望佢哋感受到新年嘅氣氛，開心過年啊，所以搞咗個盆菜宴。係啊，今年咧我同欣欣都有份參加，而今年亦都有別於以往㗎噃。係咩？咁啊即刻睇下當其時嘅情況係點啦！老爺曾志偉秉承香港互助互愛嘅精神，帶領一班嘉賓嚟到民生書院，同在場超過1000位嘅長者一齊迎接新春佳節。而今年最特別嘅呢，就係請嚟6位城中嘅名廚，為一班嘅老人家製作多道嘅賀年菜，每位大廚都落足心機，炮製好意頭嘅菜式㗎。嚟緊新嘅一年呢，就係雞年啦。所以咧，我就整咗個宮廷茶香煙燻雞，咁祝大家雞年行大運，豐衣足食。今次魚呢個菜已經係南乳醋齋，係一個好傳統嘅一年菜嚟，入面有好多材料互相配合，寓意新嘅一年大家一團和氣。我呢個餸咧就叫做開心發財啦，開心即係有海參啦，咁啊有發菜啦，有魚啦，有蠔豉啦，咁啊寓意係開開心心，大家都發財。今次我呢個食物就係至尊蜜汁叉燒，咁咧叉燒係我哋廣東菜其中一個最具代表性嘅食物。叉燒啖啖肉係好啱長者食嘅，咁希望藉此嘅機會咧，祝長者身體健康。今次我哋選用咗個旋風流沙包，
咁啊，旋風流沙包裏邊咧有呢個竹炭粉，竹炭粉係比較健康嘅食材。旋風嘅寓意咧就代表老人家咧全年行好運。另外一個咧就選用咗呢個紅棗糕，紅棗係比較養生嘅食材，紅棗糕寓意老人家步步高升。長米柱可以代表話係咧，就係家庭屋潤；米咧可以話係五穀豐收、豐衣足食。我希望咧，長者個個精神爽利、笑口常開、長年有米。呢晚嘅菜式非常豐富，仲好好味，希望各位哥哥姐姐食得滿足，有個開心快樂嘅團年夜。好開心啊！節目馬上要開始啦！大家準備好未啊？好啊！想借喺度祝大家新年好，身體健康，年年都開心，好唔好啊？好嘅，好啊！而家宣布我哋今晚嘅晚會開始啦！現場氣氛非常熱鬧，志偉同埋嘉賓呢唔單止同大家打成一片享受美食，仲大開金口獻唱首本名曲添。首先請老人家至愛嘅偶像蘇哥，仲有心姐、賈思樂、鄧英文同埋炳哥，我同 Regina 亦都即興上台伴舞，氹得班老人家好開心啊！今年咧，我咧就嚟呢度咧嚇，我諗都起碼有4年㗎啦。好多嘢食啊！好食啊！盤菜啦，有乳豬啦，有蝦，有叉燒，有雞啊！好多嘉賓都好開心啊，胡楓啊、米雪啊咁樣。曾志偉啦，一見到曾志偉我就開心㗎啦！恭祝各位身壯力健，事事如意。最緊要身體健康，心想事成。雞年行大運，好身又好運。呢晚唔單止各位嘉賓玩得盡興，一班老人家更加又開心又滿足，實行將團年嘅歡樂氣氛帶到去雞年啊！哎呀，原來我嘅生肖今年犯太歲喎，哥哥點算？唔使驚啦，睇李成澤師傅咧，所有疑難都可以迎刃而解嘅。咦，聽聞我好似同你同年同生肖嘅喎。唔係，我細你12年。唔係我細12年。係呀，睇李成澤師傅講咩咯？屬鼠嘅朋友咧，今年咧都算係犯太歲嘅。咁啊有太陰星，太陰係代表女貴人嘅星。如果係男性咧，咁啊應該姻緣運係幾好噶啦。咁同時咧有天喜星，咁啊有機會添丁噶。咁啊如果計劃拉埋天窗咧，亦都未嘗不可嘅。不過有冠朔同勾神，所以屬鼠嘅朋友咧財務問題咧係比較多啲，要量入為出啦。咁另一方面咧，屬牛嘅朋友咧有3台入命啊，3台咧係冠亞季軍，所以努力啲咧有更好嘅成績噶啦。咁啊有華蓋星，亦都適宜設計啊、美術啦，加上唐符咧，咁今年置業嘅機會咧都係唔錯嘅。但係要注意官符五鬼，小心是非，最好咧就小事化無啦。屬虎嘅朋友咧，因為有月德星，月到中秋就分外明，所以農曆7、8、9月咧，盡量發揮你嘅潛質啦，成就會更加大。有國印星係代表專業人士嘅發揮，咁亦都係話當權嘅意思嘅。咁但係財運方面要小心啦，因為有小耗星要量入為出，可能咧就會用多咗錢嘅。加上咧有劫煞星，容易咧小偷光顧啊，小心啦。屬兔嘅朋友今年咧係正沖太歲嘅，因為兔仔用耳，而雞咧就用嘴嘅，所以今年咧其實少聽是非咧就為上策啦。咁啊，今年有歲破星，容易咧大事難成，大嘅計劃咧最好咧就計劃下一年去發揮，咁就更加好啦。有欄杆星代表做事咧一波幾折，有災煞星啊就容易咧水火險，所以無論係家居問題咧都要特別小心，帶翻龍形嘅吉祥物咧會幫到你嘅。屬龍嘅朋友咁啊，恭喜你啦！今年咧真係龍鳳呈祥啊，因為屬龍嘅朋友咧有紫微入命，紫微咧代表第六感，代表創業領導嘅能力，號召非凡，加上有龍德星受貴人賞識，即係話今年咧好多粉絲啦。同時咧有天厄
暴敗同天煞星。咁凡親高空工作，甚至乎攀山涉水咧，要注意啦。咁暴敗咧，亦都代表投資失誤㗎，尤其是農曆3月同9月咧，就特別提防啦。咁啊，屬蛇嘅朋友咧，有天廚入命啊！如果從事飲食行業咧，咁就非常發揮得好啦。咁啊，一般人咧，亦都廚藝精進或者有口福嘅。咁但係要注意喎，因為有天紅星，千祈咧唔好妄下咧就做中間人或者做嫁娘，容易有誤會發生嘅。咁另一方面咧，有白虎星，容易咧機器所傷嘅。咁有子背星，要小心是非口角啊！唔該晒啊，李師傅。咁啊，計我話咧，雞年入邊最緊要咧就係帥氣飛揚，咁啊最好啦。帥氣嚇得我以為啲衰氣，不過唔緊要，我哋玩呢個遊戲一樣啊，將嗰啲衰氣飛走晒佢，就係玩呢個咧就係恭喜發財 Good Morning Sir。係啊，玩嘅大家都知，唔使多解釋㗎啦。總之飛得最遠嗰隊咧就為之勝出啦。係。咁有冇嘢改㗎？冇嘢改㗎。啊，改啊！恭喜發財嗰句説話係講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嗰句講恭喜發財，好嘢啊！喂，但係獎品大家要知喎。説時遲那時快，佢已經分咗組第一組嘅，請報上名來。為咗幸福同埋美人，為咗香港嘅幸福。嚟，垂低啲嘅手，走過。嗱，大家記住啊，贏出嗰一組啦，係可以啦，獲得到啦六福珠寶送出嘅金雞報喜系列足金扎尼金雞價值4500蚊。哇，記住啊，金雞啊，等住你㗎。睇下先，賺雞喎，嗰個出咗界，我哋以呢一粒為標準。炒1米幾呢度？哎呀，係啊，好走，第二組，報上名來。我何雁詩同埋張美玲，我哋要雞雞，好嚟啦！唔錯，暫時唔錯，冇喐，佢仲去緊㗎，3米半。好啊，暫時嚟講咧，你係最遠嘅。哇，好勁啊！好啦，跟住就係蝦頭同埋他神。咁多位嘅香港市民，雞年行大運，恭喜發財！喂，OK 啊，8米啊，係一個好好嘅紀錄。計8米先啦，好啦，佢呢個走得，好，下一組介紹下自己先。好，我係江欣怡，我為咗我愛香港掌門人曾志偉，恭喜發財！有冇搞錯啊？好精彩啊！喂，我哋時間唔係好多啊，快啲啊！下一組，報上名來。我哋蓉蓉財少為咗財神嘅老蘇士，係祝大家恭喜發財！係威係勢，有冇後招啊？好，冇喐，我係以呢一嚿為標準。喂，咁勝負好明顯咯喎，喂，獎品，家豪，我哋拎啲獎品出嚟先。好啦，換言之係大嘅足金泰神蝦頭，你哋得到咧係6福珠寶送出金雞報喜系列足金吉利金雞4500蚊㗎。好啦，你攞獎喺呢個時候，我哋睇下老爺究竟有啲咩同我哋傾啊。係。哇！嚟喂，乜都假，唔使驚啊，食得眼全部。乜都假，你塊花膠扒。你呢位住呢位，自己嚟喂。天哥，你今年500，我運4啊，10幾億喎。我認為所有嘢咧都係即係到3就係好好嘅，好圓滿嘅。咁咧3就要起血，可能出年就會拍翻，但係就唔係拍《澳門風雲》咯，即係起個風，起第二個排頭咯。拍咗咁多年賀歲片咧，對賀歲片嘅心得係咪賀歲片同平時拍戲唔同啲嘅咧？其實就大家都係一個心啫，我諗柏明哥啊，大家都拍咗咁多，都係好有經驗，就係啲觀眾過年開開心心去睇一部戲，出嚟就笑住個口，攬住個仔，攬住個老婆，即係其實好多人好似即係成年男人，即係一成熟嘅男人，周時1年都陪唔到屋企人睇一部戲。但係如果有一部啱一家人睇嘅戲咧，其實係一個
親子同埋親近家人嘅機會嚟嘅。其實我哋係即係，與其係拍一部打好飛起嗰啲戲，不如拍部開心心啦，係嘛，平哥？啊！哇！你點大嘴咁樣好認同啊嘛！你啊發達啦，拍嚟拍去都係街尾事。唔係我想提出個問題，點解我有賀歲片嗰年你又唔請我上嚟食團圓飯嘅？又唔準講戲名啦，又唔準講戲名，俾人夠實力唔使套毛啊嘛！咩人賀歲片咧就必須要老人家睇得開心，小朋友睇得開心，反為啲年輕人嗰啲爸爸媽媽嗰啲唔重要，最重要係老人家同細蚊仔都要睇得話好睇喎。所以第一定要有啲咧咁嘅老人家嚟演，即係老人家唔識嗰啲後生嘅，你知唔知啊？係嘛？但係又有啲小鮮肉喺度咧，就啲細蚊仔又要中意嘅，咁然後就個劇情咧大眾化，呢個最緊要。今日嚟到梗係好開心啦，因為之前由最初由72家租客開始，一路 Jingle 啊，我哋又成日合作啊，即係香港人始終拍商業電影啊、賀歲片啊，仍然係好叻嘅。咁我哋呢啲小朋友即係跟住佢哋度啊，跟住佢哋拍啊，希望啊攞到幾多攞幾多啊！唔係假㗎，賀歲片真係我哋香港人專長。去到邊度大家都講緊我哋賀歲片。嗱，我擺明阿晶啊，我哋一齊拍，一話唔拍，馬來西亞又唔知點算，新加坡又唔知點算，連國內以前冇拍賀歲片。冇㗎，以前冇。因為佢哋覺得咧，賀歲有冇搞錯啊？過年個個翻鄉下喎，邊度睇？因為以前咧鄉下冇戲院。係。但係而家佢哋好重視啊！點解咧？因為而家咧3、4線城市新戲院，大家翻去。我哋睇啲春節聯歡晚會，睇完過年都冇咩做，就帶你老人家入戲院睇。所以賀歲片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就係學頭先阿晶話就難得一家人睇。我哋合作嗰套1982年破晒紀錄嗰套《最佳拍檔》啦，你導演嘅喎，好多未出世嘅，你慢慢解釋啦。嗰陣時應該嚇佢，我係編劇嘅導演。哇！嗰陣時好開心。咁啊，賀歲檔其實大部分戲都係變成日後經典，係經典嚟嘅，即係你唔會即係話笑完就笑唔埋嘅。以前咧，大家咧係好正視賀歲片嘅。點解咧？因為同佢跑馬好，佢咩好，大家都係喂跑馬贏第一場。我今年就樣樣都順啦。係啊，我第一日樣嘢，今日都要咩啊？佢話拍戲都係，因為以前呢條院線賀歲片，今年佢贏咧，呢條院線成年都。打個頭炮，係啊，所以大家都爭住要賀歲片一條威頭勢，威頭勢啊嘛，所以都係意頭啊。咁如果要睇7點半嘅話，幾點去排隊啊？咁以前要幾日前買飛㗎？幾日售飛㗎？以前一定係排。年初一排幾日嘅真係。午夜場啊，係星期4一開飛1個鐘頭落大晒。哇！係啊，呢啲就係大片啦。即係我哋午夜場㗎嘛。嗰陣時你睇唔到午夜場咧，你第二日就一定要睇4點場，睇唔到你禮拜日夜晚捱更底夜都要睇午夜場，咁啊但係禮拜翻嚟冇話題冇嘢講。嗰陣時啲午夜場咧，我哋去 check 麗星、愛星2間嘢一齊做3000位。如果話滿座啦，咁如果話賣剩1個位，你翻嚟檢討。冇啊，剩1個位，賣剩1個位一定滿座。滿座仲要問幾點鐘滿座啊？係啦，滿幾時就麻麻地。幾多滿座？你估到個票房大概喺邊啊？其實我覺得賀歲片咧係真係一個好 family 嘅一件事，因為以前咧爺爺仲喺度嘅時候咧，阿姑姐啊咁樣，我哋年初一一定喺爺爺屋企嘅，跟住姑姐咧就會帶埋我啊，跟住阿家姐啊，跟住我有啲表妹啊，有啲唔知可以有啲再疏少少嘅表妹啊、表弟啊咁樣，係啦，一齊去睇戲，而咧嗰陣時咧睇戲咧就一定，因為嗰陣時住美孚，下邊咧就百老匯戲院，咁就仲係嗰啲咧有個姐姐喺度咧揾支鉛筆，係搣飛揾原子筆，而家真係冇啦呢啲。我哋嗰陣時好中意揦住嗰張飛啊，然之後咧要指俾姐姐睇啊，我要投錯嗰度咁樣，跟住見到個姐姐畫咁樣，係好開心噶嘛。要男人知咩？唔愛唔加。唔加有喜，我要發財啊！我要發財！喂，好講你同阿周世娜嗰個床上戲，係唔係浴缸戲？浴缸戲，抱浴。你啊，好少冇賀歲片有浴缸戲㗎，鴛鴦汽水喎，真係。係自編自導佢拉近個夫妻個關係啊！睇完夫妻關係好咗。係咯，即係我等於阿晶豪講咧，希望但睇完之後咧，個老婆翻屋企喂。整翻，係啊！平時老婆翻屋企唔沖涼㗎，沖個別沖啊嘛，希望大家攬住一齊沖。哇！嗰條樓梯好，你都翻出嚟，搞
哇！啲花膠喺口度。犀利，太多好嘢食喺口度。哦，我就做一個徒弟啦，即係而家即係其實同我真人距離好遠嘅。哦，你本身係師傅嚟㗎嘛？唔係，即係做一個即係成日即係侍奉好純嘅，好純嘅。唔係就咁即係差好遠嘅，好純啦。相反，就成日想食蛋哥位啊！哦，呢個真係你。係咪揀得好好啊？呢個角色。本色演出。咁啊，但係咪有個難度？因為咧，蛋哥係導演啊嘛。咁我喺戲入邊成日想害佢啊，又成日話佢對啊，話佢對啊，即係佢人生對啊，又話佢揼啊咁啊，即係一講完之後咧，喺背後講到一 cut 咗咧，蛋哥俾我夠啦，咪仲講啊嘛，咁即係成日都究竟係點樣㗎？佢幾時係梁寬，幾時係蛋哥？咁但係蛋哥又好叻咯，即係佢係令到全場都好開心。阿伯，係你咁樣點啊？嗱，咁你又即係跟咗袁肥姐嗰條路啦，係咪啊？今次講中橫財啦，類似咁咪呢個橫財戲啊，其實好耐都冇嘅，即係依類嘅題材咁樣啦。今次有玲玲姐啊、鄧思榮，咁我就冇浴缸戲嘅，有床上戲就係麥玲玲嘅。哇！你都好好嘅演員福利嚟㗎，原來佢企喺度同瞓喺度領，即都係嗰個狀態㗎。咪最緊要旺啊嘛！鄧思榮啲戲就真係做得好好嘅，咁麥玲玲亦都好投入。咁但係因為今次會同阿唐小榮又談下情咁樣咧，佢嗰啲眼神真係好勁啊！志偉哥，即係你不如望一望嘅話，真係會。而家就以前嗰個嘢打拳㗎。而家我周圍去啦，係咪？而家我周圍去啦。你就放心啲，你話俾阿志偉哥知啦。我今次就係做阿 Bob 嘅初戀情人啦。咁咧跟住但係我就好慘嘅，就俾個老公打。就佢唔係我老公，係啦，我嫁咗第二個嘅，咁佢虐待我，咁我就希望佢可以救我出火坑。咁佢咧，係啦，咁佢咧，火坑㗎。係啊，咁我就去做舞女喎，咁佢係啊，因為識兩個人做埋舞女㗎嘛。係啊，做埋舞女㗎，咁佢就為咗我就去買個六合彩，希望可以救到我咯，中咗獎。哇！冇問嘅啫喎，中唔到就救唔到㗎啦。救唔到㗎啦，咁但係自己我真係周圍啲揾啲舞女，周圍揾啲舞女救啊！睇睇廠邊做咩先？屬馬嘅朋友咧，今年有天德星，只要有德行嘅話咧，上天就會恩賜俾你。加上有福星，福星係代表橫財就手嘅。咁而桃花方面咧，因為有紅鸞入命，容易咧就有嫁娶婚姻啦。但係要小心有咸池同桃花，咸池係代表鹹濕嘅意思嘅，加上桃花咧，似乎桃花泛濫啊，注意緋聞啊。咁另一方面咧，睇翻屬羊嘅朋友啦，屬羊嘅朋友比較理想化，今年咧似乎要務實一啲啦，因為整體上面咧有天狗同吊客星，代表驚嚇或者突然其來嘅事，而且對白事或者傷感嘅事咧會有好大排斥，係屬於禁忌嘅一種。有寡宿星，女性咧姻緣似乎係淡薄一啲啦，咁可以多穿一啲青綠色嘅衫啦，可以提高翻你嘅桃花運嘅。咁至於屬猴嘅朋友咧，啱啱過咗個本命年啦，咁但係今年咧似乎運氣都未如理想喎，因為有墨月星，係適宜跨越或者係適應陌生人、陌生事。如果考慮咧進修自己啦，或者增值自己咧，就係時候啦。有亡神星，有機會生離死別嘅事，要鼓勵自己多啲，出席多啲喜宴咧就更加好啦。咁因為有病符星，最好咧就喺西北位咧擺放黑曜石或者葫蘆去化病就最好啦。唔該晒李師傅嚇。今晚咧，我哋嘅節目咧最開心就係除咗有咁多好同事之外，仲有咁多現場觀眾一齊迎接雞年啊！梗係啦，所以除咗我哋有金雞之外咧，我哋現場觀眾都有機會㗎。我哋頭先咧就係率先咧抽咗3位現場觀眾啦，咁啊答啱咗個簡單問題啦，咁就會拋我哋3位前輩一齊玩遊戲咧，贏取金雞㗎。係咁啊，3組咧已經係分開咗啊，有呢個葵扇組、紅心組同埋階磚組嘅。葵扇組咧有修哥咧同埋佢嘅拍檔現場觀眾發仔啊，冇錯，同我哋拜個年先啊，發仔。係。同大家拜個年，係祝大家開開心心、平平安安、發發財財。係啦，葵扇咧就係我哋現場觀眾嗰邊嗰組啊，嗰邊嗰組全場啊。好啦，跟住有紅心有謝雪心啊，心姐同埋 Connie 啊 ，Connie 快啲講句恭喜發財嘅口。雞年好運啊，身體健康。係中間就係我哋嗰啲支持者啦。好，咁啊，嘉樂咧同埋佢位拍檔 Carmen。
講個恭賀説話嚟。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勝意。係好啊，咁啊講下咧我哋嘅遊戲玩法先啦，咁就係叫做雞年亨通咧，就係跑馬仔嘅，咁啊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嘅玩法㗎啦。咁我哋陣間咧就有好一沓牌喺度啦，我哋就會逐張揭開，咁到底邊一個花係可以最快去到我哋嘅終點嘅話，嗰組咧就為之贏㗎啦。係啦，咁啊獎品方面咧就各得到咧6福珠寶送出係金雞報喜系列足金吉利金雞價值4500蚊嚇，努力啲啊！好咯喎，嚟咯喎，祝你好運！第一張。葵仙，派下咯，雞磚，好平喂，咦，打和喎嚟緊，繼續開，好，雞磚，葵仙，嗌下先咧，雞磚，我唔記得咗係咩啊？紅心。雞磚係我先，唔出嚟咦，雞磚領先嘅喎，雞磚好快喎，葵仙，喂我哋買雞磚啊我哋，葵仙，葵仙，心去邊啊？心，紅心冇晒聲嘅，啲聲嚟聽下，心，嗌啦，心，雞哇，反超前就嚟，嗌啦，心，好似我哋好緊張，佢哋唔係好緊張嘅喎。心，俾我啦，心，葵仙，好接近喎，哇，雞磚，葵仙，雞磚，葵仙，咦，究竟係邊個咧？擺入叮當碼頭啦！邊個要？繼續，雞磚，哇，我隻手都攰啊！葵仙，雞磚，紅心好似冇機會喎。會唔會雞磚嚟跳啊？最後一隻，葵仙，葵仙，哇呀！紅心，唔係啊嘛，仲有心喎，雞磚，嘉樂咧同埋佢嘅 partner 咧，恭喜晒可以咧攞到呢個4500嘅金雞啊！恭喜晒嘉樂嘅，咁啊，其餘兩 pair 咧就開住份中金雞咧，價值1800蚊嘅，恭喜晒！好，冇錯。咁啊，現場觀眾好開心，各位係咪要啊？佢哋嗰邊又開心啦！係咯，一條龍過關啊！我覺得咧今年成年都行好運啊！係啦，喂，我哋有啲辦法啦，開始催旺嗰個運氣啦。係唱賀年歌好啊，咁啲歌詞夠晒旺氣啊！嗱，不如新春仲獻啦！喂，好喎，將時間交俾你哋啦，唔該晒。好，一齊唱。又過年，共慶歡樂綿綿，齊賀各位工商生意紛紛發展，各界齊慶祝多多生意，行行同賺錢，一曲新春頌獻。又過年，共慶歡樂團圓，情伴兩家心心相印，掌握堂前。愛侶情重意牽，此生顯緣，白頭到老兩心見，一曲新春頌獻。過年，共慶歡樂綿綿，成造各家福星高照首演面，個個財帛滿屋，身心精壯，富貴永超遠，一曲新春頌獻。好嘢啊！好開心啊！但係我哋想更加開心，得唔得啊？子生，梗係可以啦！我哋不如一齊都有份抽呢個足金金雞咁就好啦。係啊，我哋仲有2隻足金金雞咧，我哋每一位同事都可以攞一張利是先。係啊，我哋去攞啦！我揸先，
喂，整嚟啦喂！好啦，我哋有一大一細嘅足金金雞咁，分別咧就係4800啦，同埋1800蚊嘅。咁好玩啊！咁我哋咧幾個一齊開。好簡單，打開佢，見到大嗰隻雞就攞大金雞，細嗰個就攞細金雞啦，係咪？好，好啦，啊嘉豪你哋嗰邊先啦，幾個一齊啦？四個一組。2、3。嚇已經有啦！已經有啊！已經開始。大定細先？唔好理佢，繼續開，睇下先。四個一組。3。哎呀！咁啊，恭喜發財啦！好，再嚟，繼續。發財！有埋。哇！財神啊！喂，咁以示公正，我哋全部都要打開佢嘅，好唔好啊？我哋以示公正啊！我哋全部都打開晒佢先。一齊。哇！我都恭喜發財啊！真係。加肥屋潤啊！幾開心。恭喜晒啊！咁啊，真係祝你哋咧年頭旺到年尾啊！恭喜恭喜！其實最緊要大家開心，一家人齊齊整整咁啊愛香港咁啊團年飯咁啊大家開心啦，係咪先？咁啊如果想大家繼續開心嘅話咧，其實可以上 myTV Super 嗰度咧免費區，所以繼續欣賞我哋超級無敵獎門人終極篇啊！好啦，喂呢個時候咧，不如大家再一次拜個年啊，好唔好啊？祝大家雞年吉祥到，金雞運氣好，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哇，恭喜晒首歌啊！